委嘅作用，就係要嚟講社會嘅問題。我就要牢騷，我就要控訴，你咪撚當我冇到，我哋就係咁樣做。你唔撚得，你就要落台，你死都唔撚肯走，咁咪等於獨裁。你哋一大班廢柴，佢哋個個都肺炎，你啲高官嘴臉，我就想震你兩拳。官商勾結，有大撚把法律拉走，趕盡殺絕唔會留返條路俾我走。提珠三角雞愛錢唔留俾阿豬阿狗，例如第六天賦新話知你轉過隻狗。啲雞有問題，你就殺晒啲雞；啲狗有問題，唔通你又殺晒啲狗？啲人有問題，你會唔會殺晒啲人？個社會咁多問題，就有你班鬥嚟高層。你唔撚得，你就要落台，你死都唔肯走，咁咪等於獨裁。你哋一大班廢柴，我哋個個都要埋你班粉腸睇到。我哋實情我望，我唔知道點解你要咁做，我唔知道你咁做背後有乜嘢企圖。世界估8萬5，冇人出嚟負責，個個攤大手板。我問你呢鋪點拆？冇咁大個頭就唔好戴咁大頂帽。你唔撚到，快啲翻去檢討。你渣，你差，你老婆丟晒你假，你呢挺人正一個衰家。你唔撚得，你就要落台，你死都唔肯走，咁咪等於獨裁。你哋一大班廢柴，個個抱住擦鞋，不義不仁，黑到我哋啲低下層。What the fuck？ 唔知你做乜，唔知你搞乜，你條仆街根本喺度混吉。你就管治口面，我哋閪口閪面，你又拍心口話乜撚都得。What the fuck？What the fuck？ 我哋呢度講原則，屌你嗰陣咪撚口黑面黑。我哋好有意見，你又唔聽人勸，要我收口就一定唔撚得。What the fuck？ 唔好諗住咁樣可以過關。